阿燕工作能力唔錯，繼續努力嚇。好嘅。阿西柏，你同阿燕處理好呢份方案先。好嘅，大鵬哥。阿燕，繼續努力啊！大鵬哥都好賞識你嘅。西鵬哥，我都想辭職啦。做得好地地，做乜想辭職嘅？工資問題咯。大鵬哥今年都同你睇3次工資啦，做人要懂得感恩先得㗎。其他公司俾我待遇都唔錯噶，人往高處走係冇錯噶。咁我同大鵬哥傾下咯。嘅話，我哋細個嗰陣咧，仲係想快啲大個，但到大個之後，又想翻到童年。係哦，到我哋呢個年齡，先會發現人生每個階段都係珍貴嘅，冇一絲可以浪費同錯過。所以我哋要珍惜當下，用心去感受生活嘅美好，用心去經營每一段感情，咁樣我哋嘅人生先唔會留下遺憾嘅。大鵬哥，夜話，坐啊，細柏。份方案搞掂未啊？差唔多啦。大鵬哥，有咩你直講就係啦。夜華自己兄弟嚟嘅。係咁嘅。阿燕話想辭職喎。哦，咩原因啊？佢話人哋嘅公司俾嘅待遇高啊。今年我都加咗3次工資俾佢噶啦，而且工資都唔低噶咯西鵬，人都係唔知得滿足噶啦。係啊，不過佢真係好幫得手嘅。喎。人往高處走，水往低處流呢個道理我都明白嘅。咁要唔要加啲工資俾嘅？咁你放佢1個星期假先，1個星期後你再答覆佢咯。點解嘅？喺呢個星期當中，你自己嘅感受，冇佢喺你身邊幫手，你嘅工作能唔能夠正常運作？如果冇佢喺身邊幫手，你都能解決到問題，處理好問題嘅，證明佢可有可無。相反，如果冇咗佢喺身邊唔得嘅，咁啊再作決定咯。嗱，西鵬，姜就老過辣啦，大鵬哥咁做幾高明。夜話，我一路摸爬打滾到今時今日，咩大風大浪未見過？見過聰明嘅人，見過狡猾嘅人，見過形形色色唔同嘅人。但係咧，我對人始終冇用過半點江湖套路。我善良唔代表我好欺負，我能理解唔代表我可以接受。我唔惹事唔代表我怕事，我講道理唔代表我唔會反面，我讓步唔代表人哋可以喺我面前得寸進尺。聽完你呢番話，令我諗起一句話：善良嘅人到最後都係變得無情。點解善良嘅人到最後會變得無情嘅？因為善良嘅人，該做嘅、該忍嘅、該讓嘅，都做到問心無愧啦。到最後得唔到人哋嘅認可同回應，冇咩好後悔，亦都冇乜嘢值得去挽留。曾經對人好到極致，最後可以心安理得咁變得無情無義。